Hello，歡迎嚟到我哋 video 先。咁今段嘅 video 就要教大家整翻舊嘅果油水啦。咁果油水係十分之好玩啦，咁而且係對我嚟講嗰種味係好香嘅。咁我就拎翻佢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因為其實係我琴日整啦，我唔知有冇抄到人啊，應該有。我唔係抄，即係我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啦。等陣啦。咁就係好篤嘅，同埋好拉啦。但係好唔好拉就因人而異啦。因為其實我 send 過俾我一個 friend，咁佢就話唔算好拉咁啦。咁所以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係好拉嘅咯。同埋跟住就有可以拉布啦。其實真係好拉咯！我拉到冷氣機嗰位，即係我廳嗰部冷氣機啦，即係我唔係分係食嘅，即係普通冷氣機咁啦。咁我可以拉到嗰個位咁高咯，咁所以我覺得佢係好拉咯。加上佢係有香味㗎，我覺得好正啦！呢嚿真係，雖然我整細嚿咗啲，就所以今段嘅 video 就想再整啦，咁就順便拍埋俾大家睇嘅。好啦，咁先講咗材料先啦。咁先呢就要白膠漿，咁我就用呢隻晨光嘅，調轉咗唔好意思啊。咁就係呢隻晨光牌嘅。咁另外呢就要啲水啦，咁我就用咗呢個嘅噴壺嘅。我咁樣擺啦，好冇？咁跟住就要洗手液，咁呢個就係最主要整到佢香嘅。咁跟住就要排叉水。有時我好驚影到我樣都咩事？咁樣應該 OK 啦，咪啊？咁跟住最主要就係一個容器去裝住即係攪嘅嚇，同埋要攪拌棍嚇，我唔記得拎，唔好意思。係啦，咁就係呢個嘅攪拌棍啦。咁我哋用刮刀嘅。咁跟住其實可以即係點講咧？唔會咁污糟咯，即係呢個整法就好少整到個兜污糟啊，個攪拌棍污糟。總之嗰嚿嘢就會黐走啦嚇。咁就而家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咧就要拎你個兜出嚟啦，然後咧就加少少嘅白膠漿，咁就份量就因人而異嘅。咁就你中意幾多就幾多啦。你想嚿嘢幾大就幾大啦。咁我就唔整太大啦都，我就係咁樣啦。因為我費事好快用晒啲嘢，咁就通常咧我就會攪一攪先嘅，即係咁樣攪一攪先啦，攪到個兜都有先啦。咁你就盡量唔好刮到喺上面呢啲位啦。如果係嘅話，一陣成完就會好煩噶啦。係咁，跟住你就可以落少少嘅水先嘅。係咁，就係我度好咗啦，即係1匙羹嘅要，1匙羹即係大概5次到啦。咁我就擠咗5次啦，咁或者我擠多幾次，大概你覺得 OK 就得噶啦。咁就攪下去睇下得唔得啦，即係睇下佢可唔可以水狀啦。即係其實好多都可以噶啦。咁不過咧就要睇下夠唔夠水狀啦。唔知咁樣教大家整會唔會好啲啊？因為個角度唔同咗啦。咁你咧搞到大約咁樣咧，就覺得 OK 噶啦。因為其實已經好水狀噶啦。咁樣咧，不如再落多少少啦，好似唔係好夠，落多一次啦。然後就搞啦。即係如果唔夠水嘅就繼續落水咁啦。咁不過6、7次應該 OK 啦。有一次我試過落10次都得嘅，係冇所謂啦。咁然後就可以落洗手液㗎啦，洗手液就唔使太多嘅。咁係要有泡嗰隻啦。如果唔係有泡嗰隻就會總之就有泡嗰隻好啲啦。咁就落咗啲泡喺度，叫咗呢度啦。咁就攪佢啦。咁有啲人可能會話咁洗手液整到出嚟會唔會好滑潺潺㗎？
我咧就整過出嚟就唔會啦。咁啱啱大家都睇到依嚿咧係唔會滑潺潺嘅，係唔滑嘅，係同普通刮手一樣嘅，咁就唔會滑潺潺，唔會話好黐手咁樣嗰隻嘅。係咁就可能你一整出嚟，可能都會有少少滑潺潺嘅。不過你即係可能過咗30秒啊，咁樣已經唔滑潺潺咯。攪勻咗之後咧，你已經會聞到一陣香味㗎啦。即係我隻純粹係香啦，唔知你哋嗰隻係咪香啦？咁如果香，你就會聞到一陣味㗎。咁同埋咧，佢就會結身咗少少㗎啦。見到嘛？係結身咗啲㗎啦，就唔好啱啱落咗水之後咧咁稀咁樣啦。佢係好結嘅啦，而家你見到啦。咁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落硼砂水㗎啦。咁硼砂水一次過就唔好落太多啦。咁你就逐少咁落嘅。咁而我咧就會用呢一個杯啦，咁就落啦。咁就少少先嘅，咁就唔好太多啦。咁你見到佢少少咧，已經開始成緊型㗎啦，見到嘛？咁就繼續攪啦。咁同埋咧，牛頭牌嗰隻咧辣椒醬咧，我覺得咁樣咧，即係用牛頭牌嗰隻辣椒醬隻咧就會硬少少咯。咁我覺得牛頭牌嗰個就比較適合用喺牙膏嗰邊嘅。咁你見到啦，佢成下型咧，又即係其實佢成咗嘅，不過就跌翻落去咁啦。咁就繼續加啦，即係你見到佢未成型就繼續加啦，即係未成晒型就繼續加啦。咁呢隻咧一整出嚟都唔會話黐手咯，我第一次整嗰陣時係會整到個兜好乾淨㗎咯，同埋佢係好 soft 㗎啦。係啦，咁就總之就呢個整法就唔會話整到周圍好污糟咁啦。即係你見到我之前嗰啲片咧，整鬼水啊、黏土啊嗰啲咧就會飛到周圍都係啦。唔知係我唔小心定乜嘢啦。總之就呢個就冇咁污糟啦。咁所以呢個方法都幾好嘅，同埋佢呢個即係黏土嘅方法咧係會點講咧？黏土個方法擺咗一陣咧，就算你唔係擺喺清涼，即係你唔係擺喺清涼嘅地方咧，佢就會溶㗎啦。咁呢個就會少啲啦，少機會啲。咁然後咧，你可以掹翻攪拌器上面嘅嘢嘅，因為攪拌器上面嘅嘢佢係唔會黐實嘅，即係唔會好黐咁啊。嗱，你見到啦，好乾淨，雖然有少少啫。咁咧整到出嚟都有少少黐咯喎，咁不過唔緊要，都係照樣勁好讀啦。等我冚翻個硼砂蓋先，係超勁爆好讀啦。咁咧就係認真都好好拉嘅。咁我係未拉晒，因為我坐咗喺度啦。咁而水唔水方面咧，都俾大家聽下啦。但係我就係拎翻個。咁就聽咗呢個先啦。聽唔到？即係其實都 OK 水咯。然後就超好讀啦，超好拉啦。等陣，我隻手唔小心鬆咗，唔好意思。我都係未拉完嘅。咁又係啦，我覺得好拉同好讀同好 OK 水咧，都係可能唔同你哋嘅諗法啦。咁都係同樣整法嘅啫。咁我覺得用呢隻晨光鞋整出嚟會好玩啲嘅。呢個就冇咁水嘅，可能我兩嚿嘅水嘅分量唔同啦。咁呢個我哋就要整一個 mix 嘅儀式啦，要 mix 埋佢。相比之下，其實呢嚿係好玩好多。你見到啦，雖然呢嚿就唔黐手嘅，即係佢係咁樣黐住啦，但即係有時會黐住啊，有時就唔黐嘅。咁呢隻都唔黐啊，而家即係放一陣佢唔會黐啊。係，可以試下啦，我哋 mix 埋佢啦。
咁其實2嚿都唔黐 mix 出嚟都唔會黐㗎啦，同埋一嚿好毒一嚿唔好毒 mix 出嚟都會係好毒嘅，咁都係照樣好啦，可以拉布啦。咁你就係咁 mix 啦，係我 mix 唔好意思。係總之就好好玩啦。咁咧，如果大家都覺得呢個係即係你係成功嘅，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 嘅；唔成功嘅話，你都可以你講翻俾我聽，可能我都可以解答到你嘅。咁同埋提翻啦，隻洗手液咧係要可以即係出泡嘅咯，唔可以係淨係液體咁樣嗰隻啦。即係液體嗰隻咧係你知出嚟係液即係洗手液啦，但係唔係泡咯，係要泡嗰隻啦。咁就係好毒啊，勁好毒，我停唔到手。咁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大家記住喺 video 俾個 like 啦、訂閱啦，同埋 follow IG 都覺得唔係 for free 嘅。咁就係咁啦，下啲喺 video 再見。話說呢個真係勁 soft，係咁，拜拜。